Art Valley。Hello，大家好，我係 Jessica，歡迎大家嚟到藝術真人品。咁我哋今日請到陳晴球老師同我哋做訪問。我係陳晴球。老師，我想知點解或者係點樣開始畫畫嘅咧？其實真係好奇怪，我讀呢個中學嘅時候咧，我中學嘅老師咧就一個非常之喺香港咧叫做頗為出名嘅藝術家，叫做李克倫，係畫西畫嘅，係畫傳統嘅西畫，即係可能即係油畫人像啊嗰啲風物啊咁，係好出名嘅。我喺黃兆之中學度讀書嘅，咁我嗰時係完全唔上美術堂咧，完全係唔畫畫嘅。咁翻去咧就總之咧就畫幾筆，即係揾人揾啲咧就我表姐咧就係同我加筆咧就交咗佢就交咗作品就算啦咁樣。咁所以其實我對於畫畫咧就冇印象，但係到我去考呢個教育學院嘅時候咧，佢就會要求你考術科，術科就係音樂、美術同埋體育。咁我對音樂當然係冇咁嘅資格啦，係嘛？咁啊，但係我體育幾好嘅喎，於是乎咧，我哋就去考呢兩個術科啦。體育當然冇問題啊，我就係籃球嘅校隊，又係足球，又係乒乓波。咁所以咧諗住自己啊，我如果考呢個體育應該冇問題啦。咁啊報名考兩個都考。美術嗰方面咧，人哋話俾你聽嗱，你考美術咧就好簡單嘅啫，就上到咧俾3個鐘頭你畫一幅素描，畫一幅咧做一幅設計好容易剪貼上去。咁啊，表達你一個意念咪得啦，咁嘅樣。咁你咪揀啲顏色，你中意顏色你貼喺度咪得咯，咁嘅樣。反而你素描咧，你就要練習啦。嗰陣時我就個幾月嘅時間咧，我就係專注咧係畫。人哋話咧多數嘅嚇，多數一係就畫手，一係就畫植物。咁我就係植物就拎盤呢個蘭花嚟畫啦，手就照住隻手嚟畫最容易。於是我就畫手，於是畫咗好多次嘅手之後咧，於是考試嗰時咧就真係就唔係考植物。就係考手，考點樣去畫隻手。你隻手擺喺度好嘅位置嘅時候，你就係畫點個角度啊，嗰個明度幾多啊，嗰個黑暗度喺邊度啊，咁嘅樣。係啦。咁咧畫咗上去之後，點知咧就係體育就考有體育同埋兩樣都考，但係結果咧美術收我都唔定。咁如果冇辦法收我咪去讀美術咯。所以由此而走咗去讀美術嗰條路。咁都幾好玩咯，讀美術就係一個即係好似嗰個環境又好啦，咁老師又教得好，專係教埋啲藝術歷史啊、藝術嗰啲概念啊，反而佢真正個技巧就冇乜得教嘅，都係你自己畫嘅啫。咁所以咧就係我哋一出到嚟就好多時咧就去出邊後衞部咧就教技巧嘅堂去短期課程去學啦，所以咧就學咗好多個短期課程，例如呢個點樣寫呢個美術字啊，點樣寫書法啊，咁後來直接去到有個叫做文憑班嘅劉國松嘅現代水墨文憑課程咧，我就專注於喺呢個即係中國畫方面嘅研究咯。咁旗下咧我都會有去學過啲傳統嘅中國畫嘅，就跟一個喺浸會大學嗰度咧，跟一個叫做陶雲嘅前輩。咁佢學啲真係北方嗰啲傳統嘅水墨畫嘅，就唔係嶺南畫派，就係北方嘅，都係叫有啲名望嘅。咁我而家手上咧，仲有一啲當時去點樣去模仿咁啊，抽襲啦係嘛，抽襲老師嘅，即係老師嘅畫幅出嚟喺度啦，咁你翻去就照畫成點嘅樣啦咁。嗰啲都係10幾堂嘅啫，呢個課程就。咁我好想問啊，即係啱啱講話有學西畫啊，或者學素描啦，點解你會覺得畫呢個水墨啊，或者係生水墨最表達到你自己咧？唔係，因為主要就係我叫做話啲字寫得幾靚啦，係嘛？所以咧，從自己喺呢個中學畢業之後咧，就喺屋企裏邊咧，就攞啲毛筆啊，攞啲月工電咧，就寫嗰個一路咁寫嗰啲字啊，楷書。跟住楷書就睇下啲字帖啊，睇下顏真卿啊、柳公權啊，咁照佢哋咁寫咯。咁後來咧就連字帖都唔愛咗，就咁揸住一本通勝，通勝裏邊有啲千字文咧，咁啊照咁白手咁寫，咁啊寫下都覺得自己都寫得幾好啦咁嘅樣，自己都羨慕寫得好嘅、寫得靚字嘅人，所以我就亦都係除咗字之外咧，亦都點去研究下點樣選刻。其實我去考呢個現代水墨文憑課程嘅時候咧，你要交一份作品，你自己嘅你話自己係中意呢啲。你有啲咩基本功係啊嘛？咁我都係交一啲選刻印稿去俾佢過目。咁當然咧，佢就覺得你都有少基礎喎咁嘅樣。咁啊，所以咧就係俾我入讀呢間呢個課程啊咁啊。我知道咧，你係喺葛量洪教育學院同埋香港中文大學咧有學過畫嘅喎。咁我好想知咧，你嘅創作里程係點樣嘅咧？
我喺呢個教育學院學嘅咧就係美術教育，咁我哋應該教出嚟咧就係教人哋點樣去畫畫啊，從事呢個創作啊，點樣認識畫啊，喺中學或者小學裏邊做。咁啊，但係喺中文大學裏邊咧，我哋可能就專注於喺呢個現代水墨，當時係叫現代水墨嘅，就喺劉國松老師嘅，即係佢主持嘅一個，即係當時佢係呢個中大呢個藝術系嘅系主任，咁佢咧就主持一個新嗰個現代水墨嘅課程，就即係希望能夠將佢嗰個現代水墨推廣到香港嘅一般嘅認識中國畫嘅人嘅身上面，希望做一個革命，一個藝術嘅革命，即係話你睇下點樣從傳統嘅走向現代，所以係現代水墨畫。當時去學畫嘅時候係咩時候啊？嗰陣時應該係1975年嘅時候咧，我就啱啱從呢個教育學院，仲係喺教育學院學緊第2年級嘅時候，就走去中大嗰陣時叫做校外進修部，就學嗰啲短期嘅課程嘅。咁後來發現咧，原來有個咧比較長嘅課程，有一個叫做文憑課程。咁我咧我就走去報名，咁啊嗰個課程咧係2年嘅。咁我就去讀，嗰陣時都唔知道原來劉國松老師係世界上好出名嘅藝術家，佢亦都係呢個中大藝術系嘅系主任。咁佢走嚟呢個中大校藝部咧，就開一個咁嘅文憑課程咧，主要就係話咧，佢希望能夠咧更加多啲人去專注於現代水墨，因為如果喺中大入邊嗰個日校課程咧，嗰啲人咧就其實就係可以讀到3年班、4年班時咧，去專注咧，佢可能咧就係可能得3個、4個人咧係研究呢個現代水墨，咁佢覺得太少啦，咁所以佢出嚟咧就揾一班人，你邊啲人有興趣做呢個現代水墨咧，就喺呢個課程度繼續進修咁嘅樣。我入去嗰陣時咧，應該係第2屆啊，嗰陣時之前已經開咗第1屆。咁我好想問你，啱啱有提到劉國松老師啦，咁你係跟佢喺身上學咗啲乜嘢咧？學識呢個創新同埋呢個點樣去表達自我嘅感情啊，點樣用呢個獨特嘅技巧、獨特嘅理念去產生現代中國畫表現出嚟俾啲人睇，而唔係再係咧重複以前人嘅方法啊或者構圖啊嗰啲咁嘢。我哋希望自己每個人有自己理念、獨特嘅形式去做佢自己嘅嘢。人哋唔需要睇簽名，一睇就知呢個肯定係某一個人嘅創作。咁你有講到話有現代嘅水墨畫啦，同埋有比較傳統嘅水墨畫啦。咁呢兩個分別係你覺得有啲咩唔同咧？傳統嘅水墨畫咧就係話咧，佢係跟住即係老師個創作方式啊去做嘅，唔會有一個自己嘅主張，唔會有自己嘅意見嘅。如果我哋新嘅現代水墨咧，就會加咗有自己個現代嘅情感。現代嘅理念就擺咗落去，包括好似係因為我哋喺香港好注重嗰個有嗰個理工設計系，咁我哋咧有好多其實香港嘅現代水墨咧好多時咧都有設計嘅元素擺喺入邊嘅。咁你自己啱啱聽就係應該比較中意現代水墨多啲。係啊，比較有興趣啲咯。呢個就唔會話一路都係照住傳統老師教嗰一套咧去做啊嘛。咁做出嚟咧，人哋都嗰幅畫係邊個嘅？咁啊唔知道係嘛？都係以為都係某一個老師嘅畫，係嘛？好似劉國松嘅畫，佢自己畫一個好大嘅圓形喺嗰度，個太陽啊或者月亮啊咁嘅樣。咁人一睇呢啲就係劉國松表達嘅方式。咁但係我哋咧就盡量係希望能夠咧係唔好用劉國松嗰個方式去仍然表現嗰啲咁嘅嘢，因為佢已經創新咗一樣嘢啦。你再入去咧都係抄襲佢嘅啫。Art Valley。咁你係幾時夠膽踏出呢一個傳統嘅水墨畫，做一個現代嘅水墨畫嘅咧？其實我冇乜嘢，嗰個底好，即係傳統嘅底啊，係冇乜嘢傳統嘅底。我一出嚟咧就已經係喺教育學院嘅時候，我已經學識咗即係教育學院個老師話俾我聽，你唔好抄襲人哋嘅嘢。就算我出嚟教書嘅時候，我都唔會拎我自己嘅作品咧去俾學生係照住咁畫。所以我一個信念一路都喺度咧，就係話咧，老師唔應該叫啲學生去抄襲自己嘅畫。咁你平時嘅靈感喺邊度嚟咧？咁你係根據你自己學習嘅經歷啊，同埋你睇呢個風景啊，睇嘢。咁呢個所有嘅景同埋情咧，
係入晒個腦裏邊嘅。你只要將佢引導出去就得㗎啦。其實每一個人都有佢自己本能上面要畫嘅嘢，但係有陣時咧，你如果對張白紙咧，你又冇辦法咧係將你嗰啲嘢畫出嚟。咁好多時咧，你就靠一啲嘢去引導你。咁我哋咧就需要有一啲機理去幫助我哋。咁好似嘅潑墨咁樣，好似張大千咁潑墨潑咗落去之後咧，嗰一笪墨咧就會令佢產生出可能係山，可能係雲，可能係水。咁於是咧佢咧就會跟住嗰個潑墨嘅形狀咧，加幾筆加佢自己嘅情感落去，或者橋啊，或者話個人啊、羊啊或者牛啊咁呢啲咧就係佢後來加入去，咁就係話咧將潑墨嘅嗰個自然嘅機理同埋呢個靈感加埋一齊，咁啊產生一種咧獨特嘅風格。每一幅畫都係可能係唔同嘅。咁老師咁咩係機理咧？機理咧其實應該就係皴法。個皴法咧就係喺北方裏邊咧，啲女仔塊面皮好亂嘅時候咧，但係北風一吹咧，佢就起晒皺紋。嗰啲紋理咧就係我哋叫機理啊。咁我哋咧就會係點嘅樣？我哋咧就會揾啲紙摺咗之後咧，搽啲墨上去，印喺宣紙上面，出現好多啲紙嘅摺痕嗰啲嘢咧。嗰啲亦都係好似紋理一樣咁，就會自然都諗起咗將我以前嘅經歷一樣。我見過，我去過華山，我或者去過太陽山，我去過呢個天山。咁我哋咧就會將嗰一樣嘅當時嘅情景夾埋一齊，將近星我哋印咗出嚟嘅嘢描幾筆咗出嚟。但係嗰筆咧就未必一定係太陽山，亦未必係華山。總之就係自己當時嘅感情，將當時嘅感情擺落張紙度邊，將張紙係引導咗自己嗰個對於點樣先至係最靚嘅山水嘅情感出嚟。Art Valley。咁老師，我知道你辦過好多場展覽啦，好似係有15個展咁多嘅喎。應該唔止15個，應該有23個。因為你嗰個人先係15個嘅咧，係我舊嗰個 record。後尾我再數翻咧，即係話已經可能係2002年嗰度開始，但係而家由2003年啊開始咧，更加多嘅個展，因為每一個藝術家出嚟嗰啲個展都係比較少，即係好難即係先有個展啊嘛。但係後來咧，好多人咧就會邀請你啊，咁啊變咗後來嘅個展會多咗。咁而家咧，我喺度數過啦，我每一個展覽我都會有記錄有剩咧，就係咧係23個總共係。咁老師邊一個係令到你最深刻嘅咧？嗰一次咧，我哋咧就啱啱去到咧，就接觸到呢個翻到去劉國松老師嘅老家啦，叫做青州。青州咧嗰個我哋而家得到青州博物館嗰個認可咧，咁啊我哋可以喺嗰度咧辦個展覽。嗰個展覽咧，我認為咧就係我咁多個展覽裏邊咧係，我覺得盛大一啲嘅啦。因為青州咧當時嚟講咧，青州博物館咧係全國博物館裏邊嚟講咧係雖然佢係細同埋舊。但係佢係全個博物館1000幾間個博物館裏邊咧，佢排行第25嘅。其實咧真係好出名嘅一個博物館，入邊嘅古物咧非常之豐富，同埋咧好真實嘅。咁所以我哋能夠喺嗰度做展覽咧，我覺得係非常之榮幸啦。同埋當時嗰個咧又啱啱接近佢有一個嘅藝術節啦，咁我哋參加埋嘅藝術節，同埋喺嗰度咧得到佢哋嗰個當地嘅副市長參加開幕式。咁而家我哋送咗幅收藏品咧，一幅畫俾佢哋收藏，所以咧就我覺得咧嗰次嗰個記憶係最令我滿意嘅。咁你啱啱有提到咧，開個人嘅畫展係比較難啦。咁你覺得嗰啲係咪好重要嘅咧？都換係重要，你進入嗰個展覽嘅地方，專注睇到你一個藝術家嘅作品，佢嘅印象咧就好深刻，同埋深刻認識咗你嘅前因後果，知道你嘅藝術嘅產生嘅過程。去欣賞你每一個作品，但係聯展咧，其實對於藝術家都非常之重要嘅，因為咧藝術家能夠喺個藝術嗰個平台上面咧產生個影響，能夠得到大家嘅認可。因為你嗰個藝術嗰個成就又好，或者嗰個人哋嗰個認識又好，唔係一朝一夕見一次就到嘅，係要好多次係產生好多次嘅展示喺人哋目光下邊。你先會得到人哋嘅覺得認識你呢個藝術家就係咁嘅樣嘅，係每一年裏邊見你幾次，咁佢就慢慢咧就會咧組織到嘅係喺你嘅腦裏邊咧認清咗呢個藝術家嗰個創作嘅意念係乜嘢。反而創作嘅意念係重要過藝術家
嗰個作品本身嗰個靚，亦話唔靚。所以反而咧就係有陣時咧，我哋咧唔需要話靚嘅，但係咧最緊要有個自己本身嗰個個性啊，呢個係最緊要嘅。咁老師啊，你記唔記得你參加過幾多個聯展啊？聯展真係好多啊，真係差唔多有我諗有百幾個，即係冇數啊。聯展就即係我其實咧每一個展覽我都會有啲 record 記低喺度嘅。咁就咧係每一年佢話由呢個應該係由1970幾年開始啦。我畢業之後有一個最初一個畢業展啦，有去到呢個澳洲啊，或者去到呢個馬來西亞雲頂高原啊咁呢啲好多嘅聯展，咁啊成為咗一個國際聯盟嗰個畫家嘅一個會員。對於你嗰個藝術生命咧個 record 係一個好完整嘅記錄嚟嘅，咁我覺得呢個非常之重要。啱啱講到話你個人展嘅時候咧，你有送咗一幅畫俾人去收藏啦。咁你對收藏畫作嗰啲咩睇法咧？我覺得對於喺啲藝術家嚟講，交俾一個好嘅博物館同埋好嘅人去收藏咧，係非常之重要嘅。因為咁樣係得到人哋嘅認可咗你咧，先俾個地方你展覽咧，以後咧留喺度，第時做一個記錄啊。收藏裏邊咧，我覺得最高興咧就係呢個三藩市亞洲藝術博物館咧收藏我嘅畫咧，但係即係唔係我自己送去俾你收藏，你係有人咧將我個位賣咗畫咧就交俾佢，因為佢咧係代表佢喺香港咧係代表三藩市亞洲藝術博物館咧喺香港度搜集譬如我哋香港嘅藝術家嘅作品嘅。佢買咗我個畫，然後咧就送去嗰度。咁反而有啲同學話俾我聽，咦，我嗰日走去嗰度睇，見到你幅畫喺嗰度喎。咁啊，原來你送咗幅畫，你有幅畫喺嗰度收藏咩？我話係咩？嗰幅畫應該喺香港某一個收藏家手上面嘅喎。咁呢個咧，我覺得係非常之有意思咯。Art Valley。陳老師，你對年輕嘅藝術家咧有啲咩寄語咁咧？跟住我哋學習嗰啲都唔係好年青嘅，都係有翻咁上下嘅功夫㗎啦。咁其實一個基本功係好重要嘅。因為好多人以為我哋做機理嘅藝術家咧係冇功夫，其實我哋嘅功夫係好重要。剛才我同你所講嘅張大千，佢嘅功夫夠好啦，佢一個臨摹敦煌嘅嘢，又畫咗咁多人哋啲古畫嘅嘢，咁佢嘅功夫非常好啊，所以佢先至能夠話咧，能夠喺潑墨裏邊嗰個技法上面咧，走出自己嘅新天地。咁呢個當然呢個除咗基本功之外咧，你仲要多啲有自己嘅多去睇展覽，睇下人哋嘅畫。咁但係睇咗之後，你唔好照抽啊，自己多試做，多做實驗，做出自己嘅與人不同嘅嘢，同埋咧係做展覽，咁樣你先至能夠喺平凡裏邊慢慢一步一步咁樣去進步咯，就唔好抄襲人嘅嘢咯，走出自己嘅風格出嚟咯。太過似某一個人嘅，根本一睇，咦，以為係嗰個好出名嘅老師嘅畫，所以你畫得佢照佢畫得一模或者變少少，咁一睇落去，咦，點解簽名嗰個唔係嗰個人嘅？咁即係證明你就係抄襲人哋嘅作品，完全一啲創新嘅精神都冇。我哋呢個係要需要創新嘅精神嘅展覽嚟噶嘛，所以如果你嘅抄襲嘅嘢一定唔得嘅，一定要睇落去與人不同嘅，靚同埋唔靚呢個反而唔係好重要。呢個學呢個中國畫嘅或者係學新水墨畫嘅人咧嘅一種嘅最簡單嘅講法就係咁嘅樣。好，咁多謝陳老師今日同我哋嘅專訪啦。咁如果大家中意我哋嘅片嘅話咧，就可以 like、subscribe 同埋 share 我哋藝谷 Art Valley 嘅藝術真人品啦。咁同時間如果有啲咩問題想問陳老師嘅話咧，都可以喺我哋片下面去 comment 嘅。好，多謝陳老師，多謝大家，拜拜。大家好，喺香港呢個充滿活力同埋創意嘅土地上邊，藝谷 Art Valley 致力推動藝術嘅發展，為本地藝術家提供支持與平台。我哋相信藝術唔單止係表達情感嘅方法，更加係連結社區、啟發思想嘅重要渠道。每逢星期五、每週五、每逢星期五晚香港時間8點鐘，我哋 YouTube 頻道藝術真人品將會為大家帶嚟最新嘅藝術家專訪，深入咁去探討唔同藝術家嘅創作旅程，讓我哋一齊走入藝術家嘅世界，了解佢哋喺生活入邊點樣獲取靈感，從而喺作品入邊展現獨特嘅視覺。我哋希望喺呢啲對話裏邊啟發到大家對藝術嘅熱愛同埋思考。Art Valley。